今晚屋企打邊爐喎，太太提我記得買又大又甜嘅白蘿蔔做湯底。太太今晚要煮呢一個蘿蔔炆牛腩，叫我買又爽脆又香甜嘅白蘿蔔翻屋企炆。處長、林醫生，你哋係咪要揾又大又甜又爽脆嘅白蘿蔔啊？咦，你點知嘅？跟我入嚟啦！歡迎大家嚟到我哋嘅有機農莊啦。咁我哋農莊咧係因應唔同嘅季節啦，去種植時令嘅有機農作物嘅。咁呢啲咧就係我哋啲有機白蘿蔔啦。冬天喎，當造啊，所以啲白蘿蔔咧種得又大又粗，好嘢。好聚手添喎。係。其實呢啲蘿蔔點樣可以種到出嚟嘅咧？其實我哋農莊咧係用有機嘅方法去做種植啦。我哋唔用化學肥料啦，唔用化學農藥，亦都唔用基因改造嘅物料。我哋用一啲有機嘅方法去控制病蟲害。其實有機嘅農作物咧，又冇呢一個殘留嘅農藥啦，又冇添加劑啦，我哋食得嚟咧又健康又安心。漁護署都非常支持有機耕作嘅，同時咧我哋都非常鼓勵農友參加我哋嘅農家樂農場計劃，去提供一啲休閒嘅活動啦，同埋俾市民體驗農耕嘅樂趣之餘咧，去帶動本地農作物嘅銷售啊！冇錯啊，所以我哋咧都有加入農家樂農場計劃㗎。我哋咧可以喺農莊用無火煮食嘅方法去製作一啲農作物嘅輕食啦，售賣自家生產嘅農作物啦。同時咧，我哋都可以提供農耕體驗、導賞團、工作坊同埋一啲咧農作物自責嘅活動俾參加者，希望佢哋咧可以了解有機耕作。我細個咧喺呢度嘅附近錦田度長大嘅，咁咧細細個都好中意去農田嗰度咧就幫下手。嗰陣咧就聽人哋講咧，種呢啲白蘿蔔咧其實有分呢一個早水同埋遲水喎。其實有啲咩分別㗎？其實咧早水蘿蔔咧，佢通常嘅種植期就會喺夏天嘅尾聲啦開始種，大概咧個幾月就會有收成㗎啦。佢個體積咧比較細，所以咧通常適合用嚟炒就會好啲嘅。而遲水蘿蔔咧就適合喺冬季嘅時候開始種啦，大約農曆新年前咧就會有收成。生長期咧因為會比較長啊，所以體積咧會比較大，但係同時間咧蘿蔔嘅味道咧亦都會比較濃味啲，所以好多朋友仔咧都中意用佢嚟整蘿蔔糕㗎。啱啦，我今日咧就用咗我哋嘅有機白蘿蔔做咗啲自家嘅蘿蔔糕，不如我哋一齊試下。好啊！呢啲蘿蔔糕咧就係用我哋有機蘿蔔再加埋蝦米啦、少少臘味啦去做成嘅，大家試下。蘿蔔好清甜，本地蝦米有呢個鹹味，呢個鹹味加埋蘿蔔味，絕配，冇得彈。其實咧食蘿蔔糕最緊要就係嗰個蘿蔔味。呢度嘅白蘿蔔咧就真係整蘿蔔糕咧，好出到嗰個蘿蔔味出嚟。我哋今日咧同時間咧亦都準備咗咧農莊一個特有嘅輕食啊，咁就係一個有機嘅仙人掌汁，咁你哋都可以試下。好清新喎。係咪？係啊，非常好。飲落去好舒服啊！咁喺邊度先買到呢啲白蘿蔔同埋呢啲咁有特色嘅仙人掌汁㗎？可以喺我哋農莊嘅網站度就可以訂購啦。我哋咧蘿蔔啊呢啲咧全部都係即日摘、即日送到嘅。希望大家都支持優質、安全、低碳、本地生產嘅漁農產品。林醫生，咁你今晚用呢一啲有機白蘿蔔炆牛腩，一定好入味啊！梗係啦，處長，我諗你嘅白蘿蔔火鍋湯底一樣咁鮮甜啊！咁我哋一齊返屋企預備咯喎。